你明知我哋係藍俄羅斯嚟嘅，你點可能逼我阿哥逼我阿哥信呢個宗教？做呢個儀式呢不歡而散啦，個女拍台走咗，跟住許冠文啊拍台走埋，咁成餐飯都唔使食啦。咁我呢個就係不能做嘅就係唔尊重別人。記住，我哋人生其實真係一個能量嚟嘅啫，互相碰撞嘅咋。究竟係碰上啊，定係碰下邊呢？睇我哋自己嘅選擇。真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嗰條路咯。咁我哋要守住大家互相嘅能量咧，記住守住自己把口，然後之後咧，我哋真係唔好亂咁介入因果。Hello， 大家好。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上兩集咧，我哋一路講緊人生攻略，運氣好緊要。我哋講咗感恩同埋臣服嘅力量。不如今日咧 Priscilla， 我哋講有啲乜嘢唔好做喎？因為呢邊未加分，呢邊係咁減分，都圍唔到數嘅喎，係咪啊？有啲咩唔好做？仲有咧，最近咧，我哋一齊睇一套電影啦。我相信咧，好多香港人都會睇咗嘅，就係《破地獄》。係一個好有智慧啊，好多嘢令我哋反思嘅電影。不如我哋又借下呢套電影裏面嘅情節同埋人物講下，我哋想個人生順利啲、圓滿啲，個個都想啦。呢個係我哋應得嘅嘢，係咪啊？有啲乜嘢你真係唔好做啊？你如果係咁咧，就係減損你嘅運氣，減損你嘅福報。我諗咧嗰個劇情裏邊其中有環節咧，我覺得係唔應該做嘅，就係嗰日咧食餐飯啦，佢哋許冠文成家食飯啊，咁啊嗰個新抱咧就祈禱，咁祈禱咁樣，咁許冠文咧佢哋都聽佢祈禱，祈完禱大家食飯啦咁。其實許冠文咧係對佢嘅新抱一個非常之大嘅尊重，因為佢自己本身係藍俄羅斯嚟噶嘛，亦都係道家噶嘛，但係佢尊重佢嘅新抱同埋對佢嘅孫咧係信仰呢個天主教嘅。但係做完之後咧，個新抱就望住佢個仔，喂，你都要做喎。佢話你受咗洗啊嘛。佢話我個仔都入唔到呢一間學校，唔使做啦。即係話其實佢個仔係唔相信呢個宗教。但係個新抱話，既然你受咗洗，你就要做啦。咁呢個仔做啊，佢話係啦，一定要做呢個儀式。咁我覺得係一種極大嘅執着啦。咁但係做完之後咧，咁許冠文當時就好嬲啦。咁佢個女就話：你明知我哋係藍俄羅斯嚟嘅，你點可能逼我阿哥信呢個宗教？當時梗係唔使講啦，個劇情就係不歡而散啦，個女拍台走咗，跟住許冠文啊拍台走埋，咁成餐飯都唔使食啦。咁我呢個就係不能做嘅就係唔尊重別人。係啊，其實咧睇翻咧，許冠文係好有修養啊。首先正如你所講，好啦，你祈完禱食飯，跟住咧到佢夾硬要做呢個明挑戰佢嘅時候咧，佢都話：你哋慢慢食啦，我走。所以佢嗰種咧係真係佢尊重別人。呢樣我覺得真係好緊要，好多時候咧，尤其是我哋親嘅屋企人咧，我哋都忽略咗㗎。所以嗰位新抱咧，你覺得佢背後嗰個心態係啲乜嘢？佢點會唔知啫？一齊生活，屋企係靠藍俄揾食嘅，都明知個老公唔信，要喺老爺成家面前做呢樣，你覺得佢背後嘅心態係乜嘢？我覺得咧呢個都係要反思一下咧。其實好多人咧係尤其是宗教啦嚇，都係好容易有一種偏執嘅，就少咗一種尊重。即係我覺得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有自己嘅信仰嘅，咁而呢個信仰係一個好嘅信仰，亦都可以幫到每一個人咧攞到正能量，就係一個好嘅。咁我諗尊重好緊要啦。但因為呢個新抱唔尊重個過程裏邊咧，因為佢覺得佢嘅宗教緊要過所有嘢。咁呢樣嘢我覺得係違背咗常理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經常講，就算我自己係一個佛教徒啦，我都會覺得喂，其實你要尊重每一個人嘅信仰咯。唔係你個宗教係最好嘅，咁所以我覺得咧，但係肯定佢唔尊重呢個過程咧，就令到全家咧都不歡而散。咁我想問你，一家和萬事興啊嘛，家雖有口不停啊嘛，咁你呢個新抱就造就咗一個成屋嘅衰運咯。你起碼唔開心先啦，唔使食到。至少嗰一日肯定係負能量啦。繼續落去嘅關係為乜咧？喂，但係老實講，呢啲嘢真係司空見慣喎。司空見慣，一食飯就出事係嘛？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咧，呢個尊重呢兩個字好似老生常談，但係我哋睇下我哋日常生活有冇做到，好嘛？咁呢個咧，我哋覺得真係你要好運嘅話，點會好運啊？呢個家庭係咪啊？家衰口不停嘛，成個能量你望下落去，即係我哋叫咩？放負，去到就係放負嘅。喂，運氣嚟到都走啦，係咪啊？黃子華想同你講多句，你個貴人都失埋啦。即係我哋好好啲提醒自己咧。必須要無論你宗教又好，或者你任何一啲你自己相信嘅規矩都好，唔該諗下其他人嘅感受。
所以我成日都講啦，啲人話婚姻就係戀愛嘅墳墓嘅，其實點解咁講咧？因為咧，當你結咗婚之後咧，認定咗關係嘅時候咧，其實最唔識得尊重大家嘅就係夫妻關係，我覺得，即係一家人咧係即係話我哋成日將唔好嘅嘢就俾你最親嘅人，係啊，但你對出邊嗰啲朋友啦，對出邊嗰啲普通人咧，可能你仲會好客氣啊，好有禮貌啊咁，但係往往咧翻到屋企咧就係不停喺度放負能咯，同埋夫妻之間，我諗就係因為冇咗尊重。當你一冇咗尊重咧，其實你失去咗你嘅即係個叫做好運嘅開始啊！我覺得，即係你一個跌緊運。你諗下，你翻到屋企，如果係兩口子嚇，哇笑容係冇嘅嚇，即係笑容留翻晒俾出邊啲人啊！原來翻到食唔食餐飯，話都唔食咯，跟住你又開始對嘴，呢咁嘅負能量充斥，你點樣可能有好運啊？你嘅能量點樣可能提升？點樣同頻共振咧？你咪一齊負咯，不停負咯。所以呢樣好緊要。其實唔係話講啲乜嘢，記住我哋人生其實真係一個能量嚟嘅啫，互相碰撞嘅咋。咁跟住碰上啊，定係碰下邊咧？睇我哋自己嘅選擇係嘛？大家記得喺任何嘅 aspect 層面裏面咧，尊重自己，尊重別人。所以第一個不能做嘅就係唔應該唔尊重人啦。咁啊，第二個唔能夠做嘅咧就係唔尊重自己咯。咁我覺得個劇情裏邊咧有一幕咧就係因為佢個劇情就講佢個女啦同埋許冠文咧其實係好差關係嘅，唔識得表達大家嘅。但係大家又好愛大家，亦都好關心大家，但係從來都唔識得去表達啦。咁你睇到個女咧就係好慘嘅，原生家庭長大就係女仔好污糟啦，重男輕女啦，佢想學呢個做男模師又全男不全女啦，所以佢對自己係一個好大嘅貶值嚟嘅。咁所以佢選擇個職業咧都好特別喎，個導演就安排佢做咩啊？救護員啊！咁啊救護員就去佢爸爸就係超度死人，但係佢咧就去搶救一啲人，希望佢能夠活着啊咁啊！咁就想顯示佢自己係好有能力，因為佢搶救到咧，佢就好有能力啦。但係你睇到個劇情就係有一日佢又搶救唔到個人，佢就揾咗另外一個男人咧，就係呢個發生關係咁樣。但係完咗之後咧，佢個男仔就話：可唔可以第日睇場戲？佢話唔使，戀愛唔啱我。其實呢個戀愛唔啱我咧，其實係好容易反映到佢就係嗰種自貶，就係我唔值得戀愛，因為我唔值得俾人愛。咁佢對自己完全咧係唔尊重嘅。咁其實佢成場戲個女仔其實都係孭住喺個地獄裏邊啦，即係都係好痛苦啦嚇。咁呢個就係話第二個不能做嘅就係你唔識得對自己尊重，你唔識得珍惜自己嘅。如果大家有留意咧，阿文月啊，即係阿維斯雅咧，證實咗啦，成套戲佢係冇笑過嘅，黑口黑面嘅話，全場戲都係黑口黑面嘅。從來冇笑，因為點解咧？你能夠理解，佢自細就俾人認定我係污糟嘅。其實個導演好聰明㗎，兩三句説話就係好想證明佢自己啊！佢做救援點解？因為有一場咧，咪去救一個老人家嘅，跟住佢個仔咧仲要喂，你自己收仔，叫你得唔得㗎？跟住咧。佢嘅同事就話：你放心，我哋男女嘅體能係一樣。點解佢要選擇做救護員去對抗啊？就係因為我要證明我自己啊嘛，我有能力啊嘛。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咧，好似阿 Priscilla 啱講啦，佢根本都自己冇價值㗎。當佢救唔到人，咪冇價值咯。佢咪要去發泄咯。佢發泄之餘，佢唔係為咗拍拖啊，唔係為拍拖，唔係為戀愛啊，即係一種發泄嚟嘅。其實可能佢需要一個體温，需要一個發泄。然之後佢話拍拖唔啱我。拍拖係咩啊？拍拖會得到人嘅愛護啦，嗰樣嘢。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連自己都唔愛自己，佢何來有能量去愛佢身邊嘅人啊？所以根本一個笑容都冇。所以我覺得即係第二個唔應該做嘅就係要學識珍惜自己，同埋尊重自己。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好多人咧，成日都好追求人哋尊重，即係所以好多人好中意有權力啊，即係成為政治家啊或者有權力啦，就覺得佢希望人哋得以尊重。所以佢將個尊重咧賦予喺人哋嘅手上，咁呢一種係另外一種求不得苦。咁你成日希望人哋尊重你嘅時候，但你從來冇學識自己尊重自己嘅時候咧，其實你永遠都得唔到真正嘅尊重。咁呢種係好辛苦啊！係啊，攞翻個主動權最唔應該做啊！我覺得。但係偏偏我哋好多人都係外界第三者嘅認同，但係自己又唔記得咗，所以記得做翻我哋自己嘅創造者。我哋要攞翻自己嘅認同，無論可能你嘅環境好似係文月，其實係糟糕嘅。即係佢爸爸其實好愛佢，但係礙於即係文化嗰樣嘢咧，佢係做過。不過記得提醒自己跳翻出嚟，跳翻出嚟。即係呢個地獄真係唔容易捱咯。所以我哋提升自己嘅運氣，有個好啲嘅人生。
記得要珍惜自己，唔好唔錫自己，唔好唔尊重自己，呢個係好緊要，好緊要。我哋希望喺呢度咧，同大家一齊去提醒，好嘛？咁所以咧，你記得哈魯文咧，去到最尾嗰封信話，我真係淚崩啊！真係，文月啊，其實你知唔知點解你叫文月啊？因為你係阿文嘅貴寶啊！你記得當自己係寶啊！所以我呢度咧，我哋再同大家咧，記得當自己係寶。咁我哋互相尊重咧，我諗一路咁樣嘅能量碰撞咧，個個人都會有好運氣，個個人都會有好人生，係咪啊 ？OK， 我哋有冇啲撇開呢一個啊？撇開破地獄啊，提升住運氣好緊要。其實人嘅能量有啲咩都唔好做咧，同氣冇關嘅，但係喂真係唔好搞呢個實減分嘅負數啊！我諗我唔好介入人哋嘅因果。我覺得咧，呢個我哋係好中意咧，就係介入人嘅因果。即係話，譬如話兩公婆好唔開心，好多問題啦嚇。咁你作為第三者，你可以去聆聽嚇，但係最終嘅決定係佢哋自己自身嘅因緣，我哋外人係睇唔到嘅。但係我哋好容易咧，就係介入人哋嘅因果，或者係即係講埋啲唔應該講嘅嘢啦。即係譬如話，我而家咁，好唔好離婚？你就應該早3年之前離婚啦。又或者勸人哋，或者勸人哋話唔好離婚啦，忍下得㗎啦咁。哎呀，都係咁㗎啦，夫妻。其實呢啲咧真係介入人因果。咁我覺得呢樣嘢咧，人哋話唔做中唔做保唔做媒人3代好嚇，其實係有原因嘅。因為有時你即係好多因果嘅嘢咧，我哋未必能夠識動，但係你夾硬去表態一啲嘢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都有機會令到好複雜嘅關係咯。其實呢個都好啱嘅，譬如好多時候咧，好似姊妹嘅閨蜜啊，哇！有時真係講多咗嘅嚇，即係嗰個一路行落去嗰個咧，即係我哋都要守住自己把口。好似你所講，我哋俾一個愛佢，俾一個聆聽佢。但係至於嗰條路點樣行咧，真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嗰條路咯。咁我哋要守住大家互相嘅能量咧，記住守住自己把口。然後之後咧，我哋真係唔好亂咁介入因果。啊，講到因果咧。呢一個係咪佛教獨有嘅咧？我哋好似佛教成日都講因果喎。我諗咧其實佛教咧，其實我覺得你完全唔係一個真正嘅宗教，因為一個宗教咧係講一種信仰。咁信仰嘅定義係咩咧？就係我相信某一啲嘢佢會發生，其實我唔需要理解佢係唔係。但係佛教咧就完全唔係咁樣講，佛教係講係實證嘅，就係要你證實佛教講嘅宇宙嘅真諦係咪真實㗎？你要去證明。咁所以咧，成個佛教嘅教義就講緊呢個宇宙嘅法則係乜嘢？咁我哋地球係宇宙嘅其中一個星球，呢個星球同整個宇宙嘅運行法則係乜嘢？咁我哋人又喺呢個地球裏邊，我哋地球，我哋係人，係其中一個生命嚟嘅啫。咁所以我哋要敬畏天地，就係因為我哋人同呢個地球嘅天文地理啊，各樣嘢嘅運行咧，其實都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咧，佛教係將呢一個整個宇宙法則同埋呢個人生嘅法則咧，係非常之透明度咧，去俾我哋去睇清楚呢個事實嘅真相。喺呢個事實真相睇清楚之後咧，你就知道哦，原來我應該點樣樣去令到自己順應天地，而活存喺呢個世界，而令到自己更多能量咯。其實係整個理論係咁樣。係啊，所以我哋順住呢個宇宙嘅法則、因果嘅法則，你信唔信佢都存在嘅。係。嚇！而家我哋咧，大家一齊就係，喂，我又提自己醒下啦，都存在㗎，唔該。咁所以咧，我哋了解多啲，順應翻呢個宇宙嘅法則、因果嘅法則，我哋嘅人生咧一定會係更加圓滿。係啦，另外一個唔可以做嘅啦，我覺得就係第4個唔可以做嘅就係講是非。我呢個嘢，我覺得呢樣嘢咧係冇人唔做㗎嗱。以前喺戰國時代咧係叫離間計，咁就可以咧。即係生靈塗炭啦，發動戰爭啦嚇。咁但係人同人之間嘅離間啦，即係所謂是非咧，其實都係好大傷害嘅喎。即係無論係無中生有去講是非，或者係挑撥離間咧，其實造成嘅禍害咧，其實係一定係唔好嘅。100%係你自己種呢個惡因，一定會呢個惡果。可能你會朋友反面啦，或者你挑撥完之後，令到人哋即係有好大機會係出現生命嘅危機啦，其實好多嘢係。我又咁睇喎，其實個個都知嘅道理係咪啊？自細，但係咧唔知點解尤其是女性啊，好吸引嘅喎。哇！呢個是非圈點解咁吸引咧？背後嗰個推動力係啲乜咧？我覺得咧就係羨慕妒忌恨啊。
咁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咧，我哋咩國家都係啦嚇，我諗每個人都有機會就係想炫耀自己咯，即係成日都覺得誒我買名牌，我炫耀我自己好有錢，或者我炫耀我自己嘅生意有幾好，或者我炫耀我呢件衫有幾貴。咁呢種炫耀咧，希望人哋羨慕你，其實你有冇諗過咧？你引起人哋嘅羨慕咧，最後一定係咩咧？羨慕、妒忌、恨咯，即係妒忌一定跟住嚟嘅嚇。所以但係我發覺好多人係好中意嗱，你睇下而家好多網紅啦，國內啲網紅咧，有好多係被人哋叫標心啊。啱啱有一單。係有幾單啊，已經係標心，跟住殺咗佢啊。咁因為佢都係非常之炫耀自己嘅財富啊，咁令到人哋生起一種羨慕跟住妒忌咯。所以我覺得唔能夠做嘅就係咩咧？就係唔係妒忌，因為妒忌係控制唔到嘅。但係有一樣嘢你係避開呢個劫難咧，就係你唔好做一啲嘢要令人羨慕咯。其實你要令人羨慕你，其實你一啲好處都冇嘅，因為只係令到人哋更加唔開心或者更加唔舒服。即係哎呀，你又哇你又咁好，又咩咁叻咁我又唔叻咯喎。咁其實你越好，佢就越唔開心。其實我覺得冇必要咯，所以我覺得第五個唔應該做嘅就係唔好令人哋羨慕你咯，因為你唔令人羨慕你嘅時候，就唔會令到對方產生妒忌。呢個係人性嚟嘅，冇辦法係嘛？我哋而家喺呢一個世界裏面，嗰種你可以避免，其實唔止係唔開心啊，可以查禍你啊。所以中國人點解話事以物成咧？就係你係咪真係需要不停咁樣去咧？人嘅妒忌心係好自然嘅，唔好做啲咁樣嘅嘢，保持你嘅能量高係嘛？嗰個是非嗰度咧，我有另一個睇法就係。即係女人行埋咧，就係有陣時是非當人情啊，係嘛？有冇聽過是非當人情？係，即係好開心㗎。我講下你又覺得自己高啲，佢嗰件衫假嘅 A 貨嚟啫嘛，你估佢真係咁掂？哇！滿足晒自己嗰種心係嘛？我哋個個好容易墮入呢個誘惑當中啊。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又係啦，醒下我哋提醒自己，唔好制啊，冇着數。如果你想聽日過得好過今日咧，記住。我頭先講咗5樣嘢嚇，5樣嘢。我哋下一次咧，我哋又會從女人女性嘅角度嚇，點樣女性可以活得再自在啲、圓滿啲，好嘛？咁今日嘅節目差唔多，大家記得要點樣啊？係點擊係啦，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喎，好啊，下次再見，拜拜。